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嗰隻紅葱頭係啦，種植紅葱頭係啦，咁又叫乾葱啦咁樣。OK，嗱咁我俾大家望一望乾葱或者係紅葱頭係點樣嘅先。OK，好，跟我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啦，嗱各位咁就俾大家望一望個乾葱或者紅葱頭先。嗱咁就呢個咧就喺街市或者超市買翻嚟嘅。好啦，咁買翻嚟。咁點樣處理佢咧？嗱，其實都係一樣啦。咁就擺個膠袋裏面，唔好即係個膠袋係唔需要打裂。咁擺喺膠袋裏面，咁過咗10日8日咧，佢標咗牙噶咯喎。嗱，咁原個包裝係呢隻包裝啦，紅色嗰個尼龍，即係個尼龍網袋就係呢隻啦咁樣。咁一包咧又都有10幾個嘅，係啦。咁10幾個紅葱頭啦，咁可以種噶咯喎。咁嗱，如果發咗芽咧，當然發咗芽有啲嘢係唔食得㗎啦，係咪？即係例如薯仔咁，梗係唔好，咁就唔好食用啦。咁有乾葱蒜啊，嗰啲可以食用嘅，只不過佢嗰個味咧就冇咁濃足咁解嘅啫，因為佢標咗芽咧就扯晒營養去嗰個芽嗰度，係啦咁樣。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係佢出咗芽啦，咁我哋係種喺個盤嗰度，係啦咁呢個盤啦，都唔需要太多泥㗎啦，因為佢都好淺根嘅啫，啲乾葱係啦，唔需要太多泥嘅。咁所以屋企咧喺嗰個露台都可以種到㗎啦，咁樣 OK。好嗱，咁我種俾大家睇。好啦，嗱咁各位咁話咁快種晒啦，咁非常之簡單方便。好，咁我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淋水嘅時候要注意啦，就唔好露咗嗰啲即係個乾葱或者嗰個紅葱頭嗰啲紅色嘅衣上去嗰個泥面嗰度。嗱，咁呢粒咧就露咗啲咯喎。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咁我哋係即係再幫佢啦，擺翻多啲泥，烘翻住多啲泥俾佢啦，係啦。咁佢坐翻低啲咯，按翻啲泥俾佢，係啦咁樣。嗱，咁樣就 O K 嘅咯喎。咁最緊要呢樣嘢啫。如果唔係佢一間好大棵咧，佢就唔穩㗎啦。嗰棵即係企得唔穩㗎啦，所謂企得唔穩㗎啦，咁就影響佢嗰個生長嘅咁樣。係啦，咁非常簡單。呢個咧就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啦，即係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中意食用葱蒜嘅人睇下啦，咁樣。OK，多謝晒，拜拜。